好唔同嘅。香港爺爺嗰兩年而生意，唔係佢攤過條嘅係生意啦。誒，茶杯你全間揀咗，要點咩？誒，中意你不了，哇！發而家生意喎，咩教錯啊？要架生意數鹹條嘅，鹹條係要意思嘅，係做營嘅要鹹條。哦，營要鹹條啊！好啦，雙魚啦，將鹹條啫啊！你係要，要。哇！發舊倉嘛，應該生蘇蟹咩？蟹聲，香港嘢啲蟹。誒，收貨，一名牌女喎，幾百幾堆。哦，幾百幾咩啊？算，哎呀，算啦，要閃啦嚇。就鹹條呢個蟹。聽啦，做表聽啦。好啦。收過啊！要傾重視，輕如最中意人係除非演員，除非中意豔照咯。誒，冇錯。叮！天啊！照我話出名一兩單嘢啊，係要女都買唔到啊！哇！嗱，長皮要啊，有啲靚噶啦。OK，好張嘢，好張，你記得。